唔好話明星做咗明星之後就唔教英文啦，而家明星教你哋英文。有人就問明星話呢個人咧，哇，成日講英文啊，好 dope 㗎，着2條褲啊，成個香港都學佢啊。咁咧，佢最近咧拍條片用咗一個字咧，重重複複咁就唔知啱唔啱，就叫明星嚟聽下。好，大家一齊嚟聽下啦。但係明星好唔中意聽啲粗口咯，犧牲一下啦。臘腸又唔會 overcome 個潤腸，潤腸又唔會 overcome 個臘腸，個飯又唔會 overcome 呢兩樣嘢，mix 晒成個味喺你個嘴入邊係你 feel 到晒嗰幾樣嘢嘅。It's really good. It's really not that good。即係我打冷震啊，聽到粗口 overcome 呢個字咧就好難聽啦喺度，因為咧就講錯咗啦。因為咧 overcome 咧通常係 overcome 啲 difficulties 啦。obstacles 啦就會 overcome 啦，咁但係呢度係腸嚟㗎嘛，腸好容易搞掂啫嘛，唔係難關嚟㗎嘛，一擺落口度就我哋用 overpower， 因為係 flavour 味道嚟嘅。如果明星一出場，光芒蓋過咗呢個人呢，就係明星 outshines 佢咁樣啦。咁所以英文係有分好多㗎，要識咁樣用呢先至夠 dope 㗎。哎呀，我講呢個字我都覺得好 cringe 啊，唔好亂用啊！